好好飲啊！到底邊個講唔中意食杏仁露嘅人都接受到呢個杏仁凍？截至現時為止，已經有2杯嘢係整錯咗。Hello， 大家好，我係Doa。上2個月我去台灣嘅時候咧，飲咗一間我想飲好耐嘅手搖鋪頭啦，就係台灣好出名嘅梧桐號。咁呢一間咧係我 book mark 咗好多年嘅，終於去台灣嘅時候可以飲到啦。然後我就試咗佢哋嗰個鐵觀音焙奶茶，我覺得超級好飲啦。跟住嗰陣時我就許願，到底佢可唔可以嚟香港開分店呢？結果真係喺我剪緊片嘅時候，願望成真，真真。咁我而家咧就身處於梧桐號嘅呢間旺角分店，開幕前半個鐘到，咁都唔算話好多人嘅，5個人排緊隊，冇之前再睡5分鐘嘅時候真係咁誇張咁多人排啦。佢呢間鋪頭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哋嗰個杏仁凍梧桐茶，仲有好多網友推介咧係荔枝冰茶啦，仲有佢哋嗰個泰奶咧都好出名嘅。咁所以我今日嘅目標咧就係試呢一啲啦，同埋仲有我上次飲過好好飲嘅鐵觀音焙奶茶，睇下香港有冇，同埋都想睇下有冇一啲咧係香港分店限定嘅。咁我 total 咧就係買咗6杯嘅，好壯觀嘅場面啊！一個人買6杯嘢飲。但係好可惜嘅係，我最想飲嘅鐵觀音焙奶茶咧，香港竟然係冇㗎，好可惜啊！同埋佢仲有一個全新嘅系列咧，係今年1月先上市嘅琥珀系列，香港都係冇嘅。咁我覺得咧，有好多台灣特色啊，或者新出嘅飲品咧，香港都係未有咯。希望佢遲啲會有啦，因為我覺得好可惜啊。香港嘅 menu 咧就比較單一少少啦，同埋佢冇一啲香港限定先有嘅飲品。價錢嗰方面咧，我就咁睇個 menu。係覺得係香港價錢，同埋有少少有1-2杯咧覺得偏貴嘅。但係當我收到實物之後，發現佢原來係咁大杯嘅時候咧，就覺得咦，物有所值。因為通常呢個價錢咧都係中杯啦，咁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大杯嘅 size， 同埋佢哋咧係冇得揀中杯定大杯嘅，淨係得大杯嘅啫。咁好啦，我而家咧就即刻開始試飲先。首先由啲最淡味嘅純茶開始。佢哋呢間最出名嘅咧就係佢哋嘅杏仁凍同埋綠茶凍啦。咁我自己喺台灣嗰邊試過佢嘅綠茶凍，我覺得係好好飲嘅。有啲咬口得嚟咧，又唔會似啲珍珠咁樣咁煙韌啦。因為有陣時食得太多珍珠咧，會覺得牙膠好辛苦啊。咁所以我平時咧其實如果有茶凍揀嘅話，我都會揀茶凍嘅。然後呢間嘅杏仁凍咧係真係好多人都話，就算你唔中意杏仁嘅人咧，都會覺得好飲嘅。因為我本身係一個好憎杏仁味嘅人，嗰啲杏仁糊咧我聞到陣味就會想嘔嘅，所以其實我對於呢杯咧係有少少驚。但係因為佢係呢個佢嘅招牌 Top One 啦，咁所以我都好想試下，到底係咪真係傳說中咁好飲呢？佢嘅糖度同埋冰咧都係固定咗嘅。同埋by the way，我喺排緊隊嘅時候咧，佢哋就已經有啲細細杯嘅試飲俾我哋啦。嗰杯咧就係佢哋嘅signature，都係我手上面拎緊嘅呢杯。到底邊個講唔中意食杏仁露嘅人都接受到呢個杏仁凍？我可以第一個反對咯，即係未去到話好討厭嘅，我係齋聞到嗰啲杏仁露嘅味咧已經想嘔啦。咁然後我飲呢個咧，我冇去到反胃，但係我絕對唔會去到中意咯。個茶底咧同我平時中意飲嗰啲茶咧有少少唔一樣咯，有種煎過嗰啲焙茶嘅味。我自己咧個人都係唔係咁習慣純茶入邊係加糖嘅，因為我覺得好奇怪。我而家成個口都係嗰陣杏仁味。唔好意思啊，呢一杯我真係唔中意。第二杯呢，我就想試佢哋呢一個有香荔枝凍飲，其實好出名嗰杯呢，就係叫做荔枝冰茶啦。咁但係以我所知呢，佢而家已經冇咗㗎啦。咁就取替咗佢嘅呢，就係呢個有香荔枝凍飲。咁然後呢，我就嗌咗微糖啦，同埋加咗呢個蜂蜜珍珠。佢唔小心加咗茶凍俾我，因為有另一杯嘢飲咧，呢杯茉莉奶綠咧，我係有加到茶凍嘅，但係因為佢嗰隻顏色咧有啲似啊，所以我唔知佢有冇加啦。我有少少懷疑佢係咪將我嗰個茶凍加咗落呢杯度咧，定係將第二個人嘅茶凍加咗落我呢杯度？真係食到少少荔枝嗰啲果肉。對於一個平時飲開無糖嘅人嚟講呢，微糖都係有啲糖嘅，加上我加埋咗蜂蜜珍珠啦，所以對我嚟講真係有少少甜。但係佢呢一個係幾好飲嘅，同埋佢呢個珍珠呢，好有咬口，有咬口得嚟呢，唔會話超級煙韌啦，未去到咬完個牙膠要唞幾日咁樣。同埋我覺得對於一般人嚟講呢，佢唔算話超級甜，清爽之選啊！呢個係第三杯呢，我就想試呢個茉莉。
第三杯呢，我就想試呢一個茉莉奶綠，但係我而家先發現呢，佢整錯咗俾我，整咗個茉莉茶，但係唔記得加奶俾我咯。然後佢係微糖再加埋呢個綠茶凍嘅，截至現時為止已經有2杯嘢係整錯咗。不過唔緊要嘅，我覺得第一日試業呢係會手忙腳亂啲。佢仲要唔記得加糖添。佢就係無糖嘅茉莉花茶加茶凍。呢一杯茉莉花茶呢，係比起我平時飲嗰啲茉莉花茶咧更加濃嘅，再加埋佢嗰個綠茶凍呢，本身已經有種茶澀味啦，所以我覺得係有少少偏苦。除非你係嗰啲好中意濃茶味嘅人，如果唔係我就建議嗌翻少少微糖。但係佢嗰個綠茶凍呢，同我喺台灣飲嘅時候呢，係一樣好飲嘅。後尾呢，我又翻去換到一杯真正嘅茉莉奶綠翻嚟。但係大家睇下我個樣咧，就知道佢就係普通嘅茉莉奶綠咯，冇乜特別。第4杯呢，就想試佢哋呢一個好似係排行第3嘅黑糖粉果奶茶，因為佢呢個係黑糖嘅關係啦，咁所以呢，我係特登嗌咗無糖嘅，因為我真係好怕啲好甜嘅嘢。呢個好好飲啊！佢呢個黑糖粉果好好食，我知道點樣形容佢啦。佢好似嗰啲布甸上面黑色嗰撇咯。唔中意太甜嘅人呢，嗌無糖係明智之選啊！奶茶好有茶香，同埋係幾重味㗎。呢個好飲啊！唔怪之佢係頭幾位啦。第5杯呢，就想試佢哋呢一個龍煮奶茶奶蓋，我就嗌咗微糖啦，同埋冇加到任何嘢嘅。佢呢個奶蓋都幾好飲喎，同埋我想講佢個奶蓋都幾厚下嘅，目測都有成4-5 cm。佢呢個奶蓋呢，係嗰種真係好奶嘅奶蓋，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因為有啲奶蓋呢偏甜啲啦，有啲奶蓋偏鹹啲啦，然後佢呢個呢，就係比較似啲奶粉味嘅奶蓋咯。我自己都 OK 嘅，係我錯覺定點呢？點解我覺得呢一個奶茶同我啱啱飲嗰杯黑糖粉果奶茶嘅奶茶係唔一樣嘅？飲多次先。我知點解啦，因為有一杯係有糖，一杯無糖嘅，所以個味道有少少唔一樣。我自己中意無糖多啲，因為個茶味呢，我覺得會出啲嘅。停一停，我要澄清翻一點，就係佢哋除咗有糖同無糖之外呢，黑糖粉果嗰杯原來係鮮奶茶嚟嘅，我覺得佢嗰杯嘅茶味呢會再出多啲。最後呢，試埋呢一杯最完美手沖泰奶，佢嘅甜度同埋冰呢都係固定嘅，但係佢啲冰好快就溶晒，因為佢本身個泰奶係熱嘅，我拎起手嘅時候都暖暖地啦，上面就凍咁，然後而家擺咗一陣呢啲冰都溶晒啦。單純講好唔好飲嚟講呢，我覺得佢味道係唔錯。但係如果係以泰奶嘅角度去出發嘅話呢，我覺得佢又唔夠正宗咯。因為我喺泰國飲過啲真係好好飲嘅泰奶呢，唔係咁嘅味，但係佢至少唔會令我討厭咯。因為好多泰奶呢有陣好奇怪嘅味，所以我一直都好唔中意飲泰奶。但係呢杯就冇嗰種好奇怪嘅味啦。但係我唔覺得佢係泰奶咯。唔同我講嘅話呢，我會以為係一杯好甜嘅奶茶。同埋陣味好熟悉啊，白精、維他奶，我唔知點解有種咁樣嘅錯覺咯。有冇人飲過可以話俾我聽到底佢前味？因為我覺得佢陣味真係好熟悉。一次過試晒6杯佢哋嘅嘢飲啦，咁我而家咧就做過少少嘅總結同埋排名啦。咁我覺得以個價錢嚟講呢，其實就唔算話好貴嘅，因為佢真係好大杯啦。我飲一杯嘅話呢，應該會飽咯。其實我咁樣每樣飲幾啖呢，已經有少少飽飽地。咁而味道方面呢，我就唔能夠同台灣做比較啦，因為我淨係試過佢哋嗰個鐵觀音焙奶茶啫。咁而好可惜香港係冇嘅，就做唔到個比較，到底香港同台灣嘅味係咪一樣啦？根據我自己嘅個人喜好去排名嘅話呢，我覺得我最中意嗰杯呢，就係出奇地係佢哋嘅黑糖粉果奶茶咯。因為一開始呢，我聽到黑糖呢個名呢，其實係有啲恐懼嘅，因為我真係好驚好甜嘅嘢啦，同埋一聽到黑糖就覺得一定超甜。但係結果佢出乎意料地唔算話好甜啦，係香港人嘅甜度，加埋佢呢個粉果呢，好有咬口啦。你當好似啲奶凍咁樣，但係又比起啲奶凍更有咬口啲，更加 Q 彈。第2杯要揀嘅話呢，
就係呢個有香荔枝凍飲，少少清香得嚟又有茶味。咁然後其他嗰幾杯呢，我就覺得唔係好重我口味啦，特別係嗰杯招牌嘅杏仁凍梧桐茶呢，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唔關呢杯嘢飲事，純粹我個人唔中意杏仁。希望佢哋香港分店呢，可以同步台灣嗰個 menu 啦。我真係好想飲佢哋嘅鐵觀音焙奶茶，真係好好飲，好飲到呢，我想為咗佢再飛一次台灣咯。今日條片呢就到呢度啦，中意我嘅訂閱咧同 follow Instagram，下條片再見，拜拜。